先啊。好得啦，同學仔，嗱咁咧就不如咁樣啦。Natalie 咧就起碼聽咗少少有個大概嘅概念先，我哋一齊咧填翻我哋之前已經填晒嘅東西。咁啊，Marco 男同學咧就你都辛苦少少啦，即係咧如果我當你識晒嘅話咧，你就辛苦少少，聽多次當玩，好冇？咁我陣間會俾啲 exercise 你睇下，係咪真係識嘅，好唔好？咁咧嗱，我哋呢一個暑假咧就會全部教晒 Redox 嘅，咁即係分別咧，你幫我寫咗佢先嚇。我哋呢一份 notes 咧就係叫 Redox 啦。咁下一份屋試咧就會教呢個 chemical cell 有一個化學電池。咁再下一課咧就會教 electrolysis 叫電解。咁就成個咧叫做一個 redox 嘅 unit 啦。咁呢個部分咧係每一年都會考嘅，咁所以就係非常之緊要嘅。咁我嘅目標咧就喺呢個暑假咧就會教晒佢嘅。咁其實咧今堂咧應該就可以埋尾㗎呢份屋試。咁但係咧就因為你兩個新同學啦，咁所以我哋就由開波就第一份咧又再講一次啦。咁啊唔緊要，我哋逐個嚟啊。嗱，redox 咧其實點解叫做 redox 咧？其實佢嘅中文名咧幫我寫低叫做氧化還原反應係啦。有時候我會寫下簡體字啊，因為慳時間。係叫氧化還原反應，咁簡稱叫 redox。咁點解會叫做 redox 咧？即係 red 同埋個 ox 係代表啲咩咧？就係呢兩個反應攞佢嘅 initial 啦。你幫我圈住佢先。分別 oxidation 咧就係叫氧化啦，咁 reduction 咧就係還原。咁所以兩個加埋取其嘅 initial redox 就叫做氧化還原反應，或者如果直譯叫做還原氧化反應啦。好，咁你幫我寫低咯。咁我哋就話啦 redox 咧其實係其中一種嘅 chemical reactions 嚟嘅，係其中一種化學嘅反應嚟嘅。而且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咧係非常之 common 嘅，係啦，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見到氧化反應啊，或者還原反應啊，或者叫做氧化還原反應。舉個例子，誒原來電池我係下一課學嘅，原來係其中一個 redox reaction 嘅一個 application。OK， 仲有啦，後兩課學嘅 electrolysis 又係啦。OK， 誒同埋啦 displacement 嘅 reaction 都係嘅喎，係啦。咁啊 displacement 嘅 reaction 係咩咧？我哋不如就一齊攞啲紙又考下大家 Form 4嘅一啲 chemical reaction 啦。大家譬如平時讀 Chem 出咗成績表未啊？考咗試未啊？考晒片未啊？考晒派咗成績啦都，合格嚇。咁阿 Marco 咧，合格，炒咗即係合格你炒意思有啲同學仔有好多定義㗎嘛，我攞唔到100分就係炒㗎啦。有啲就係可能真係唔合格先叫炒。咁請問你係邊種啊？哦，你唔合格唔緊要，咁就啱啦。小班教學就幫到你啦。好，我哋試一齊寫下呢條reaction 先。我想問，譬如如果我將個 magnesium 啊放落去，譬如 let's say 邊隻好咧？好啦，呢隻啦，呢一個可唔可以幫我寫翻佢嘅 full equation 好啦，或者佢嘅 ionic equation 出嚟？係啦，你中意寫 full equation 就得，你寫 ionic equation 就得，得未？嗱，suppose 咧 Form 4嘅同學仔你哋升 Form 5啦，應該20秒之內你要寫到出嚟啦。咁我寫咗條 full equation 先啦。OK， full equation 咧就係呢條嚟。有冇人知道我呢個 reaction 叫咩名先 ？Marco 叫咩名啊？我哋一齊叫咩名啊？冇印象。好彩你哋唔係我啲學生啫，因為唔係我教你啱啫，唔關我事啊。好，呢個咧，幫我寫咧先，佢哋就叫做 displacement reaction，叫做置換反應啊。係咪頭先講 displacement reaction，一定要知道咩叫 displacement reaction 啦。好 displacement reaction 置換反應，你幫我寫低個口訣先，叫做 more reactive displace 一個 less reactive。嗱，我嘅手寫嘅符號咧，呢個係代表 reactive 嘅意思啊，即係 R(X) 上面有一橫，咁我就代表 reactive，或者有時代表 reaction 咁嘅意思啊。OK，more reactive displace less reactive，一個原來活潑啲嘅嘢咧，係會取代一啲冇咁活潑嘅嘢，會取代佢出嚟嘅。OK，我咁而家嚟到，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背過一個叫做 metal reactivity series 啊，一個叫金屬金屬活潑序，有冇背過？應該識背啩，係咪啊？Marco 可唔可以背晒出嚟啊？
格。哇 ，Marco 嚟，咪諗下先 ，Natalie 好大鑊喎，咁樣你讀咗成年 cam 喎，呢啲頭一課嚟嘅喎。唔緊要，唔緊要，真係唔緊要。我哋有暑假多的是時間，好，嚟一齊背。我今日開始，你同我背晒啦。我想講一次先，你兩個新同學，我今堂上堂講嘅嘢嗱，我唔知之後會唔會見到你啦。但係總之，我今堂講嘅嘢咧，如果你之後再上，或者你之後會讀 cam 嘅，你都同我用1個禮拜時間，你同我記晒佢。OK，再要加埋今日開始要辛苦啲啦，要睇2條片，因為我上堂教咗2條片，你哋要翻屋企睇晒佢。如果唔係咧，你哋繼續上呢班嘅話咧，你之後會好辛苦，因為你完全唔知講乜。因為嗰2位同學已經有做晒功課啊，又上咗唔知2堂定3堂，咁所以你要追趕佢嘅進度。OK，咁你而家仲要追趕啲方科嘅進度先。我哋一齊寫啦，格納蓋美女。喂，有聽過呢啲嘢啩係咪啊？格納蓋美女，格納蓋美女新鐵鉛銅，之後加多幾個水銀銀金。好，聽多次啊！格納蓋美女新鐵鉛銅水銀銀金。唱歌都唱佢出嚟啦，主要嚟一次啊！格納蓋美女新鐵鉛銅水銀銀金。咁呢個叫做金屬活潑序。咁呢個金屬活潑序咧，即是話頂嗰啲由呢個開波咧係最活潑定最唔活潑㗎？格冇錯啦，喂，好彩都有呢啲 sense 啊！呢個就係 most reactive 嘅。OK， 而下邊嗰個金咧，喂，點解啲女人啊，即係女性啊，通常都係咁中意穿金戴銀啊？哇，因為原來佢哋係冇反應㗎，抌佢落火又冇反應啦，抌佢落啲酸度又冇反應啦，代表住咩啊 Marco？啲金同埋銀喎，點整都唔爛㗎喎，點整都唔會變㗎喎，代表啲咩啊？點解啲但係最唔會一貼，但係點解啲女性咁中意啊？點解啲女性唔中意夾嘅？點解咁中意金同埋銀啊？我點樣記好啊？乜都唔會變嘅話，女同學有啲咩乜都唔會變，你覺得好好㗎？冇錯啦，就係你答呢個愛情咯，愛情啊，象徵住永恆嘅愛情啊，所以點解啲女性係咁中意啫嘛？係咪？你試下夾啊，空氣即係接觸到氧氣又會變顏色，又本身閃靈靈變咗做兜卡啦，之後抌落水咧，直情會爆炸添，係嘛？咁所以女性通常就係中意呢啲，因為啱佢係咩啊 ？least reactive。咁請你今日學咗呢個金屬活潑序，翻屋企同我背咗佢啦嚇。好，咁所以嚟啦，你試下跟翻呢個表先。喂，Magnesium 喺呢度 ，Fe 大概喺呢度啦，係嘛？咁所以啦，邊個 reactive 啲啊？咁擺到明就係呢個就係 more reactive 啦，係嘛？呢個金屬就係活潑啲㗎啦。咁陣間佢話喎，呢個活潑啲嘅金屬係可以 displace 一個冇咁活潑嘅金屬出嚟喎。咁所以我 displace 咗先啦，換咗佢出嚟啦。咁啊 Mg 點啊 ？Mg 就入咗去佢個位度咯。所以呢個就叫做 more reactive displace 一個 less reactive 嘅。咁請問 Marco 呢個 reaction 叫咩名話？冇錯 ，displacement reaction 有問題。咁我試下寫埋個 ionic equation 喎，識唔識寫 ionic equation？幫我寫翻啲 state 先，幫我寫翻啲 symbol 先，幫我寫翻啲 symbol 上去。OK， 好嚟咯，記住逢親教同學仔寫 ionic equation 咧，記住一隻字，就係記住4隻字，又話考金句嘅，就叫做咩咧？見 AQ 先拆啊！見 AQ 先拆啊！咩叫見 AQ 先拆咧？即係你見到佢有 AQ 嘅 state，你先好同我點啊？拆開佢。見唔到 AQ 嘅 state 咧，你就唔好拆開佢啦。所以叫見 AQ 先拆，得唔得？咁我而家俾咗呢條 full equation 嚟啦嘛，你可唔可以幫我寫翻個 ionic equation 出嚟啊？應該係我學過㗎啦，考試應該係考呢個寫法㗎啦，係嘛？我俾你10秒鐘試下，睇下你哋識唔識寫先。好得未？好得嘅話咧，就請阿 Maggie，唔係 Maggie，Natalie 試下，試下。你試下幫我拆開佢先啦。點拆 ？MG 啊，嗱，第一個 MG 啊，加乜嘢 ？Fe 幾多正啊？聽唔到。冇錯啦 ，Fe 正再加幾多負啊？一個負咁，但係有幾多粒啊？2粒，冇錯啦。起碼呢個你寫啱咗啦，係咪嗱？MG 冇喐過喎，因為點解 MG 係 solid，所以拆唔開。AQ 要話見 AQ 先拆啊嘛，所以就拆開咗呢2隻嘢啦。OK，咁之後變咩啊 ？Marco 試下拆開呢嚿嘢啊！
儀證加負冇錯啦，咁就加翻 FE 啦。咁所以咧，而家你試下諗下咯，將左右兩邊有嘅我哋叫 spectator ion， 咩叫 spectator ion 咧？寫低呢個字啊 ，spectator ion 即係叫旁觀者啊，即係譬如let's say 啊，今日呢個班房入面有兩個同學仔打交，let's say 啊，分別係 Marco 同埋 Natalie 打交。如果今日有個訓導老師入嚟，有消息 call，喂，頭先聽到我隔離同學仔報串喎，話呢個班房有同學仔打交喎，有份打交嘅留喺度，冇份打交嘅同學出去。咁冇份打交嘅同學仔咧，我哋叫 spectator ion 叫旁觀者啊，係咪啊？通常兩份打交多啲，哇，大力啲啊，加油啊！通常有啲助喊立威噶嘛。咁嗰啲冇份打交嗰啲咧，唔關事啊，應該叫做唔關事咧，就叫 spectator ion 啦。咁而家邊啲係唔關事嘅？就係當佢左右兩邊都出現嘅嗰啲，就叫唔關事啦。有邊一隻 ion 係左右兩邊都出現嘅 Marco？ 冇 CL 符啦，我哋就查走佢啦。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叫做 ionic equation 啦。OK， 真正關事嘅講一次咯喎，呢個 displacement reaction 點啊？就係 Mg more reactive 嘅，陣間咧就想衝埋呢個 Fe 正，就會 displace 翻個 Fe 出嚟，因為佢係 less reactive， 得唔得 ？OK， 如果得嘅話咧，嗱，我見大家好似話唔好熟呢個 displacement reaction 啦，咁不如我哋又試下寫埋佢嘅 observation 啦，有咩 observable change 啊 ？observable change， 一人講一個，有幾個可以講到㗎？邊個講先？快啲，快講有着數啊！嗌出嚟啊，唔該。哇，好嘢啊！即係有呢個 observation 嘅，但係唔係應係我喺呢度啊，都冇 gas， 你邊度見到有 gas 啊？冇 gas 就唔可以 cast gas bubbles 㗎。不過 good try，Marco 咧，我寫翻啲 state 俾你啦，有啲 Marco 唔識 Mg solid 嚟嘅喎，突然之間變咗做 AQ 喎。我今日俾粒朱古力你擺褲袋，天氣太炎熱，佢就會由 solid 變咗做溶咗，咁即係點寫啊 ？solid 變 AQ 喎。冇錯 dissolve 啦，個 magnesium 咧就會 dissolve 嗱，放心啊，已經知道你嘅 cam 嘅能力係非常之弱啊，你都唔使驚出醜啊，因為你哋已經出晒醜啦。盡量用呢個暑假嚟慢慢 pick up 翻自己啲嘢啊，咁我都開心啲，即係好衰啊咁樣。阿 Marco 你，如果你呢度你話咧 Letter 你呢度咧，我就好驚，我最驚教呢啲學生嘅，即係一個話全部識晒，一個乜都唔識，我就唔知點教噶啦，係咪？教得佢嚟你又覺得嘥時間，教得你嚟佢又覺得佢又學唔到嘢。但係而家好好，大家溫翻啲方科嘅嘢先，好嚟快啲 magnesium dissolve。咁仲有咧，呢個就係 magnesium dissolve，寫個一字先啦。咁呢個咧點啊？Fe 正本身咩顏色㗎？Fe 正咩顏色啊？哇，好嘢喎！咁 Fe3正咩色啊？我嗰個唔係啊！嗱，你幫我記住咧，而家講 iron 啊嚇，有個口訣㗎嗱。Brian Sir 咧最中意教書咧用口訣嘅，因為咧講真，我呢度教書係 part time 嚟嘅，我出面有其他我嘅工作做，所以咧我點樣可以短時間或者我讀書嘅時候短時間可以即刻溫晒 cam 就溫其他科或者出去玩、出去打波、出去打機咧，我就用口訣咯。口訣好好用㗎，今日教咧你就記住咯喎，我哋叫做三黃二綠，好簡單啦，兩兄弟，主要就三黃二綠啦。咁即係三嗰隻就係咩色啊？黃色，二嗰隻咧就綠色啦。咁所以就 iron three colour 咧就係yellow，iron two 咧就係green 啦。OK，所以叫做三黃二綠啦。咁所以嗱，而家你見到 Fe 二正咧變晒做 Fe 喎，咁即係 Fe 二正嗰個 concentration 個濃度係越嚟越低定越嚟越高啊？佢變晒做 Fe 喎，佢變走晒喎，即係 Natalie 變咗做 Marco。咁啊，請問 Natalie 個濃度啊？冇錯，就低咗啦。咁如果佢呢隻顏色本身咩色啊？綠色嚟嘅喎，低咗咁即係佢個綠色點啊？淺色咗啦，冇錯。咁所以我哋會話咧個 solution 咧，嘅寫好啲啊，個 green solution 咧就會 fade away 啦，或者 fade out 啦，或者 become paler 啦，寫多個字啊，或者 become paler 啦，即係淺色咗啊。睇下你用咩字啦嚇，得唔得？好，咁之後咧出咗啲 Fe 喎，Fe 咩色？鐵咩色啊？鐵釘咩色？鐵釘咩色？聽唔到？鐵釘有冇釘書機？銀色嘅冇錯，咁我哋就會有啲 silvery solid deposit 啦。喂，呢啲字眼係咪好熟啊？係咪有考試寫過、讀過啊？係嘛？
就係咁啦。喂，咁原來咧呢個都係嗱，我哋科嘅時候學就叫 displacement reaction 啦。但係嚟到我哋呢一課咧，原來我哋又叫佢做一個咩啊 redox 嘅 reaction， 得唔得？咁頭先就係翻返嚟呢度。哇，有 batteries 啦，有 electrolysis 啦 ，displacement 啦，所以大家對於 redox 咧就唔係話未學過嘅，只係嗰陣時你唔知道嗰啲叫 redox 嘅 reaction 嘅，得唔得？好，自己幫我寫翻 redox represents two chemical reactions， 分別係咩啊 ？Letty 講一個啊，分別係代表聽唔到，分別代表哇代表住兩個 reaction 嘅喎。red 同埋 ox 代表住乜嘢 ？reduction 同埋冇錯啦。displacement 只係個例子咋嚇。我知道咯喎，嗱咩叫 redox 咧？嗱頭先講咗啦 ，red 就 reduction，ox 就 oxidation，兩者必須要同時存在 ，must occur at the same time 先可以叫做 redox 啫。OK， 即係如果嗰個 reaction 淨係得 reduction，咁佢就唔係 redox；淨係得 oxidation，佢都唔係 redox。必須要有同時 reduction 同埋 oxidation，佢先叫做 redox 嘅。OK，must occur at the same time。好之後啦，今堂第一堂嘅新嘢，你只要搞掂咗呢一 part 咧。你之後嘅 chemical cell 啦，同埋 electrolysis 咧，都會學得比較容易嘅。但係如果你呢一 part 搞唔掂咧，你會好混亂嘅。OK 嗱，我第一個 example 唔睇，你有興趣睇嘅話咧，你就睇翻片。OK，因為今日時間唔夠，我想講多啲嘢。咁咧，請你 keep 去第二頁啦。第二頁都係同一個 example 嚟，咁所以我哋由呢個講啦。嗱，原來咧我哋話一個 redox 嘅 reaction 咧，你幫我寫低下。redox 嘅 reaction 最一定要留意嘅嘢就係咩咧？原來有人啊 A 啊 A 咁先算啦。有一個人咧一定會咩咧 lose electron， 一定會有人甩咗啲 electron 出嚟，而亦都必須有另外一個人咧，我叫阿 B 啦，一定要係咩啊？收咗佢俾嘅 electron。其實 let's say 咯，今日 Brian Sir 派錢，我點樣去促成到呢個 redox 嘅 reaction 咧？即係當然有個傻佬 Brian Sir 係咁喺度交我派錢，咁但係你派錢嘅時候都要有人咩啊？收你嗰啲錢㗎嘛？係咪 ？Letty 咧，咪街上面咧，你見過人派傳單啦，係嘛？係咪每一個人派傳單你都會收㗎？或者你見到路上啲人係咪每一個人派傳單你都嗰個人都會收嘅？梗係唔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呢一件事我哋就唔可以叫 redox，明唔明白啊？一定要有人俾，就會有人咩啊？收，記住咯。咁所以你幫我攞啲熒光筆出嚟啊！咗啦，熒光筆，記住圈住陣間嘅每一個情況咧，如果係 redox 啊，一定要有人甩電子，亦都要有人收電子。仲要係佢甩俾阿 A 甩嘅電子咧，就要俾阿 B 收嘅。OK， 譬如唔可以 A 甩嘅電子，原來阿 B 咧係收喺 C 嘅電子唔得嘅。至於邊個甩就收邊個嘅電子。OK，咁所以呢個就如果係咁嘅發生咧，就叫做 redox。OK，佢 consider 呢個 example 咯。Sodium 同埋 chlorine，OK，幫我畫翻佢哋嘅外圍電子數目啊。Outermost shell 嘅 electron，sodium 幾多粒 ，chlorine 幾多粒 ？Marco 講 sodium 幾多粒外圍電子？我提你佢 group one 嘅，所以佢外圍電子幾多粒啊？聽唔到？一粒啦，冇錯啦。chlorine 咧 group seven 嘅喎，哇好叻喎，係咪啊？要提你先知喎，咁樣唔好掂喎。你要知我，譬如我啲 cable 要好熟喎。好嚟啦，咁所以咯，我想問啦，知唔知道佢哋人生在世啊？Sodium 同埋 chlorine 啊，佢哋有個目的想完成㗎。Sodium 先啦，佢人生在世，佢好想做到一樣嘢㗎，做完就好舒服啦。佢而家好唔舒服，好唔舒服啊佢。Marco 佢想做啲咩啊？你幻想佢係你係 Sodium， 我哋有 empathy， 我哋有同理心。你幻想你而家 Sodium， 你好唔舒服，你周身都唔舒服㗎而家。知唔知點解唔舒服啊？冇錯，多咗咩？講下，多咗冇錯，多咗粒電子。嗱，好核突㗎 Brian Sir 講啲 example， 但係咧就咁核突 example 咧，唔知點解同學仔好 high 嘅，同埋好記得長啲嘅。我哋成日講呢啲例子咯。每一日你都會做嘅，健康嘅人啊，屙唔屙屎啊？你停咗屙唔屙屎啊？我㗎嘛，咁即係唔核突啦，大家都會做嘅，咁點會核突？一核突你又唔會做㗎啦，係咪先？咁即係可以用呢個例子啦。幻生而家 Marco 你條腸咧好乾淨嘅，哇又係都有一粒糊塗，屙極都屙唔走啊！咁你就覺得你人生在世就好想將佢排出嚟，排完你就好舒服。OK，咁我哋試下排喎，排完之後，我哋睇呢邊先。咁阿 Sodium，哇，好舒服啊！而家，咁佢有咩變化？佢甩完粒電子出嚟之後，佢就會變 stable，冇錯，中意呢個字 stable。你幫我 mark 低個正字先，幫我寫低。After losing 一粒 electron，佢就 become stable 啦。
因為 achieve 咗一個咩 structure 啊？記唔記得啊？有個冇錯啦 octet 啊！喂，你都唔係 zero 啊，你都唔係乜都冇啊，你哋係咪？甩完之後佢就會 become stable，因為佢 become 一個叫 octet structure，即係佢下一層啊有8粒電子啊，逢親呢個8字啊，啲 element 或者啲 ions 就好中意嘅，因為佢覺得好舒服啊。8對表佢嚟講咧好完美嘅呢個世界，明白啊？好，咁如果得嘅話咧，咁啊睇下 Corvin 咯 ，Corvin 7粒啊嘛，係嘛？咁佢唔舒服啦，佢咧而家咧爭緊一粒咧，佢就儲齊一套Blackpink 嘅閃卡咧 say 啊，仲爭一粒啊！佢而家就好唔舒服，仲要周身唔聚財，見到呢個空位咧，佢都唔舒服嘅。咁點啊？哇！咁啱阿蘇迪人話：喂，我有啊，我有粒屎唔要啊！佢話：哇，好啊，我想食啊，我想食啊，食完我就好開心噶啦。咁佢咪俾佢食咯，咁佢就飛咗過去啦。啊，咁就我話得唔好啊？呢度睇唔到，仲要加翻個交叉呢個位置。咁阿 Marco 佢會帶咩啊？收咗粒電子之後帶負啦。咁佢又好開心喎，因為點解啊？因為 after gaining one electron 咧，佢就 become stable，因為佢 achieve 咗 octet。咁自己寫咯。OK，我唔寫啦。明唔明白先？好，考下大家方科嘢。請問呢個係乜嘢 structure？咩 bond 先？咩 bond？Marco，我提你見唔到呢度啊？呢個框框嘅形狀似咩英文字母啊？C I 冇錯，所以咩 bond 啊？Ionic bond 咩 structure 啊？得 giant ionic structure 冇錯，你叫得做 ionic bond 係咪？你自己寫得話好好嘢啊！你哋叫得做 ionic bond，咁所以佢哋嘅 structure 就係咩啊？giant ionic structure 啦，得唔得？叫得做 ionic bond，佢哋就係 giant ionic structure。咁但係咧，如果嗰啲叫做 covalent bond 咧，咁會係咩 structure 啊？啊，就多個選擇要諗啦。我哋今日唔係講 bond 啦同 structure 啊，起碼你有兩個喺個腦度先。一係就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OK，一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一係咧就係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但係總之一樣嘢就係，總之佢叫得做 ionic bond，佢一定係 giant ionic structure。如果叫 covalent bond 咧，佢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又或者可能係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咁就要睇下佢個結構係點，我哋先可以再定義啦。OK，咁如果叫得做 metallic bond 咧，Marco 個 structure 係咩啊？giant， 喂，幫我填埋佢啊！giant 咩啊 ？Natalie， 冇錯，giant metallic structure，所以咪好易記啊！喂，全香港最太平嘅山係咩山啊？講啊，喂，快啲啊！咁最大霧嘅山係咩山啊？冇就係咯，咁 ionic bond 咪就係 giant ionic structure，metallic bond 咪就係 giant metallic structure，係中間呢撇嘢最難噶嘛。頭兩個一定冇問題，都講咗個答案俾你聽啦。所以讀 chem 好簡單，千祈唔好覺得讀 chem 好難。同埋我讀 science，我舊制我讀 A level 嘅考會考嘅，我 free chem 都有讀㗎。點解我淨係揀教 chem 啊？因為 chem 係最容易教，同埋最好教、最易教、最開心。所以你讀 chem 一定要係攞5星星，或者起碼都攞個5星啦。OK，你而家方科啫嘛，即係升方法，你要好好把握呢個暑假喎。呢個暑假你唔好運用咧，好似有咩，即係唔好意思啊，即係一撇屎嚟嘅。放心，我話呢啲叫做垃圾回收嘅，我回收咗你，你經過呢個暑假咧，起碼有進步嘅。咁但係你自己都要努力啦，OK，同埋翻去睇片做功課啦。好，翻去呢個 example 先。總之而家佢話兩粒 atom，陣間咧 sodium 咧就 tends to lose electrons，佢會甩電子嘅。chlorine 咧就想收電子嘅，咁就啱啦。當阿 sodium 同阿 chlorine 遇上咧，一個甩電子，一個收電子，陣間就會發生一個叫做咩 reaction 啊？今堂嘅 topic 係咩啊？redox 嘅 reaction 就會 occur 啦，係咪先講咗嘛？一個收電，一甩電子，一個收電子就得啦。嗱，陣間可能20分鐘之後咧，即係呢20分鐘咧，會有一啲新嘅 terms。咁我會大概用一啲簡單嘅方法等你記啦。主要你要記住啲 terms，係呢 terms 真係會重複幾次嘅。咁啊，希望你記到啦。頭先講咗啦 ，electron flow 由邊度 flow 去邊度啊？幫我寫低咯，就會由 sodium 咧甩咗去被 chlorine。好，我哋睇下個 charge of species 啊，睇下 sodium 先。sodium 咧佢就會由幾多 charge 變咗做幾多 charge。本身 atom 係冇 charge 嘅，大家知唔知 ？atom 帶唔帶 charge 㗎 ？atom 原子 atom 帶唔帶 charge？Form 4第一課講啊，Form 3可能有啲老師
atom 大唔大 charge 㗎 ？net charge 係幾多啊？大唔大 ？Marco 可以講唔大 charge 係零嘅 charge，我哋會叫做咩啊？我哋叫做 electrically neutral，佢係帶中性嘅 atom，逢親 atom 就唔帶 charge 嘅。咁有冇人解釋到點解 atom 唔帶 charge 㗎 ？atom 有3個 subatomic particles 喎 ，atom 可以再分細啲叫做咩啊？入邊有 P 啦、E 同埋 N，可唔可以噏晒個名出嚟？代表住咩啊 ？proton 之後咧 ，proton、electrons 同埋 neutrons 冇錯啦。咁邊個帶 charge，邊個唔帶 charge？可唔可以括住括弧寫埋佢帶唔帶 charge 啊？帶正 charge 寫個正，帶負 charge 寫個負，唔帶 charge 寫個零。Marco 講啊 ，proton 帶正 ，electron 帶 neutron 就乜都唔帶啦，冇錯。咁而家解釋翻呢度啦，點解 atom 係 electrically neutral？點解佢喺電荷上面係帶中性嘅？因為乜嘢數目等於乜嘢數目啊？冇錯，因為 proton 嘅數目等於 electron 嘅數目嘛，咁所以佢就係永遠都係 electrically neutral。譬如佢有10粒 proton，就一定有10粒 electron；有20粒 proton，就一定要20粒 electron。呢個係 atom 啊講緊，咁佢係唔帶正負號嘅，所以叫 electrically neutral。咁但係啦，由 sodium atom 變咗做唔係 atom 咯喎，呢個叫點叫啊？如果呢個 atom，呢個叫做 ion 啊，冇錯，呢個叫做離子，離子就會帶 charge 嘅。咁所以而家 charge of species 如果講 sodium 咧，佢就會由0變咗做1個正啦。OK， 好 chlorine 咧，阿 Marco 咪講由幾多變幾多？喂，呢個 atom 嚟嘅喎，0變0變冇錯，0變1負。嗱，起碼呢個 charge of species 你睇到啦，係咪？好，睇完 charge of species 咧，我哋即刻跳去一個叫做 oxidation number 嘅東西。嗱 Natalie 唔好驚 oxidation number 叫做氧化數。我哋陣間下一個部分會解釋咩叫氧化數嘅。咁但係你而家同我總之知道有嚿嘢叫氧化數先。咁氧化數咧可以簡單啲去諗，下面括弧俾咗你啦，叫做 charge of an atom。總之佢 atom 係幾多 charge，佢個氧化數就係幾多啦。OK， 嗱，我哋陣睇呢個 example 就會明啦。不過幫我寫低正負號行先。咩叫正負號行先咧？我哋自己睇填一填呢個 example。頭先個 charge of species 係咪由0變正嘅？1正啊。咁而家佢話咩 oxidation number 就係好似個 charge 係幾多，咁佢個 oxidation number 就係幾多。咁所以佢就係由0變做1正，不過佢正負號行先喎，所以幫我改咗佢0變做正1啦，冇錯。我之後隔離有條電梯軸嘅，見唔見到有條電梯軸啊？我哋畫翻先，佢就會由0變咗做正1，好似咧搭 lift 上咗1樓咁樣啦。好，睇下隔離咯喎 ，chlorine 咧，咁阿 Letty 可唔可以幫我答啊？本身佢係0變1負嘅，而家就由冇錯0變負1。咁我隔離有個電梯軸喎，咁我哋0落去負1啦，咁我哋搭落下一層。我呢個就第2個框框我哋要填嘅。好，去到第3個框框啦。嗱 ，type of reaction 今日教大家點樣分嗰一樣嘢係 reduction 定係 oxidation，究竟佢係還原反應定係氧化反應嘅喎？見唔見到頭先有個電梯軌啊？由搭上1樓啦，上升啦，同埋搭落1樓下降啦。嗱，你試下讀呢2個字先嗱，我唔使讀出聲。啲同學仔通常我而家青春期好尷尬㗎嘛，係咪？我唔大聲講嘢，個淑女嚟㗎嘛，係咪？男仔唔講嘢先可以吸引女同學嘅注意㗎嘛，係咪啊？所以通常成班都冇人講嘢㗎，唔得，冇所謂，呢啲就等我嚟啦。但係我而家俾2個字你，分別就係 reduction 同 oxidation，你自己心裏面讀下。你覺得邊個英文字個音一開始開波嘅時候，個音係向上升嘅？你覺得佢偏向上升嘅？同埋邊個音咧係偏向下降嘅？英文啦，係咪啊？啊，讀下先，嗱，心裏面讀下先。好得啦。你覺得 Marco 邊個英文字讀嘅時候，你覺得個音係向上升㗎？冇錯 very good 啦。我如果誇張啲咧，係 oxidation， 係咪？如果再誇張啲咧，就係 reduction。所以呢一個音係向上升，一個音係向下降。搞掂啦。總之，如果嗰個 oxidation number 係向上升嘅，嗰個就係咩啊？嗰個就係 oxidation。
哇，幾簡單。咁相反啦，如果嗰個音係向下降，即係嗰個 oxidation number 向下降咧，嗰、個就係 reduction 啦。喂，我想講啊，齋係呢一個分佢係 oxidation 定係 reduction 啊？同學仔一開始學啊，都要搞好耐啊。阿 Sir 分唔到啊，成日都記唔到啊。咁我話唔使啊，你只要讀呢個字。如果你冇讀錯佢嘅音嘅話咧 ，oxidation number 向上升嘅時候，咁佢就係 oxidation 咯。oxidation number 向下降嘅時候就係 reduction 咯。得唔得？呢個就係第三樣嘢你要記嘅。OK 咯，我知啦。分翻去上面呢個框框啦，呢、這個框框咧比較抽象啲啊。如果我話 sodium 陣間佢由 sodium 變咗做 sodium ion 啦，係咪即係呢邊啦？咁佢係進行緊一個叫 oxidation 嘅過程。而 chlorine 變做 chloride ion 咧，佢就進行緊一個叫 reduction 嘅過程。咁究竟佢哋係叫做被氧化 is oxidized 啊，定係叫做被還原 is reduced 咧？好，咁啊呢啲都係你哋陣間需要記嘅。嗱，咁我又俾個例子你咯。嗱，譬如咧陣間咧，今日咧 Brian Sir 啊，原來上堂咧話講屎啊，用屎講屎嚟做example咧，俾阿老細聽到喎。阿老細就話啦：喂 Brian Sir，唔可以同啲學生講屎嘅喎。好，我而家要解僱你，解僱你收個大信封啊！而今日要解僱你啊，Brian Sir。咁我就話咧，我進入咗一個解僱過程。咁請用一個被動式講出嚟啊！被動式 Brian Sir 被冇錯啦，就係 Brian Sir 被解僱啦。我記住呢個 example 喎。嗱，今日咧我進入咗一個叫解僱過程，所以如果用被動式講出嚟咧，就叫 Brian Sir 被解僱啦。OK， 冇問題啦。咁所以翻返嚟呢度咯。今日阿 Sodium 進行咗一個叫做 oxidation 嘅過程，所以佢就係被冇錯啦 ，is oxidized。好多同學仔又 get 唔到嘅喎，咁但係又咁樣講完咧就 OK 啦。咁調翻轉頭咯，今日阿 Corinne 咧進行咗一個叫 reduction 嘅過程，所以佢係被 reduced 啦，冇錯啦。我分到呢度咯。好，咁之後咧，下一個咧又係有啲棘嘅。好，嚟咯噃，你又玩下先。今日咧非常好，有兩個同學仔對翻個招先嚇。好，分別咧嗱，我 Brian Sir 嘅畫工咧就即係麻麻就識畫火柴人嘅啫。分別有 Natalie 同埋有 Marco MN 大戰啊。咁呢兩個打交啊，今日唔係鼓勵打交啊，例子嚟㗎咋。咁咧Natalie 咧原來咧就女仔嚟㗎嘛，係咪啊？女仔通常咧用咩招數咧？女仔好中意咁嘅，女仔係中意扯頭髮嘅。女仔係中意扯頭髮，咁佢就使出一招咧，永遠就係出一招㗎咋，佢只係戳多一招出嚟啫，叫扯頭髮。咁阿 Marco 咧，哇隻腳都有啲長喎，咁所以咧阿 Marco 咧就會使出呢個踢腳嘅絕招嘅。好，總之講到明啦，兩個人打交，每個人只係出一招嘅啫。Natalie 永遠就係扯頭髮 ，Marco 永遠就係出踢腳啦。咁我想問啦，如果 Marco 同 Natalie 打交 ，Marco 只可以踢腳，咁我哋從 Natalie 嘅角度講下 ，Natalie 係被踢啦，冇錯 ，Natalie 被踢啦，可唔可以幫我寫啦先 ？Natalie is kicked 啦 ，OK，Natalie is kicked 啦，Natalie 就係被踢啦。咁喺阿 Marco 嘅角度去講咧，咁Marco 係俾人咩啊？扯頭髮英文咩？Marco is 咩突啊？扯英文咩？is hair pulled 啦 ，is hair pulled，OK， 幫我寫咗先。Natalie is kicked。Marco is hair pulled， 因為佢咧係咪啊 ？Natalie 就係出扯頭髮，咁佢扯佢頭髮，咁即係 Marco 就俾人扯頭髮啦。咁但係呢個世界好公平噶嘛，係咪啊？喂，你出完一招就到我出一招噶啦。咁 Marco 俾人扯完頭髮之後，咁但係 Marco 就可以咩啊 ？kick 人噶啦嘛，係咪啊？一個就 active voice，一個就 passive voice 噶嘛。咁調翻轉頭喺 Natalie 嗰度咧 ，Natalie is kicked 之後咧，咁 Natalie 就可以咩啊？就 pull chair 噶啦嘛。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一個係 active voice 咁去講，一個係被動式去講，明咯喎？即係呢個世界公平啊嘛，冇得 Natalie 又俾人 kick，但係 Natalie 又 kick 人唔得嘅。Natalie 俾人 kick 完，佢只可以扯人頭髮。Marco 俾人扯完頭髮，佢唔可以扯翻人頭髮嘅，佢只可以 kick 人。明唔明白？如果明白嘅話咧，咁我哋翻返呢度咯喎。如果頭先阿 Sodium 進入咗一個叫 oxidation 嘅過程，俾人解僱係咪啊？解僱過程即係俾人解僱咧 is oxidized。咁請問？佢只可以乜嘢人哋啊？嗱，寫中文啊，唔該。佢只可以乜嘢人哋咧？佢俾人氧化喎，所以佢只可以佢俾人氧化 is oxidized。但係佢可以咩人哋咧？佢俾人扯頭髮，佢可以 kick 人哋。咁而家咧，如果佢可以俾人氧化，
佢俾人氧化 is oxidized， 咁佢就可以兩個字嘅，一係 oxidize 人哋，一係 reduce 人哋。你覺得邊個 reduce 人哋啦？你幫我寫下先。調翻轉頭 ，Marco 講，如果 Marco 今日俾人 reduce 俾人還原，咁佢可以咩人哋啊 ？oxidize 人哋啦，冇錯啦，佢就可以 oxidize 人哋啦。明白？呢兩個字永遠唔可以一樣㗎。如果佢俾人 oxidize，佢就要 reduce 人哋；佢俾人 reduce，佢就要 oxidize。正如頭先，佢俾人扯頭髮就要踢人哋，佢俾人踢就可以扯人頭髮。明唔明白先？咁又嚟咯 ，reduce 人哋嘅人，我哋稱之為 reducing agent， 係咪啊 ？reduce 人哋嘅人，我哋就叫 reducing agent。咁 oxidize 人哋嘅人咧，我哋就叫做咩啊 ？oxidizing agent， 冇錯啦，就係今日有呢個 terms 呢個表，你一定要識得寫，明白先 ？OK， 我哋唔放心，我哋唔係就係講一次，我哋會講幾次，每一次你都要自己再同我填下個表 OK， 好嚟望住呢條 example。當你哋今日未學 redox 之前啊，即係未上我哋今日呢堂之前，請問 Form 4嘅同學仔呢一個 reaction 點叫咩名呢個 reaction？Marco 答，睇下你記性係幾多先？呢個 reaction 叫咩名？30分鐘前學過嘅，冇錯，呢個叫 displacement reaction 啊。Form 4就叫 displacement reaction 啦。不過而家嚟到 Form 5呢度咧，我哋就學深啲啦。原來佢都係一個 redox 嚟，咁所以佢都係一個 redox 嘅 reaction。所以啦，如果考試問你 please name the reaction， 你可以寫 redox 就得，你寫 displacement 都得。OK， 係咪？點解 displacement 嘅口訣咩啊？今日講過 displacement 嘅口訣 more reactive displace less reactive， 冇咗呢個就係口訣。咁所以你望下，你知道口訣就好容易睇㗎啦。more reactive 咯 ，displace less reactive 咯。咁你翻屋企咪將佢個observation 自己寫出嚟咯。我考下大家 CU2 整咩顏色 ？CU2 整咩顏色？冇錯，藍色。自己攞個熒光筆抹住佢喎。Fe2 整咩色？綠色啊，冇錯，今日講過晒啦。好嚟咯，咁我哋今日咧就會點啊？陣間咧 Fe 咧就會甩咗電子俾 CU2 正嘅，明白？佢就會甩咗啲電子俾佢。咁你自己幫我睇下個 charge of species 啊，有幾多 charge 變有幾多 charge 啊 ？Marco 答呢度0變2正。Natalie 答隔離啊 ，CU2 正咧有幾多變幾多？冇錯啦。好，咁我哋跳去邊個位填話？跳去 oxidation number 個位填。好，你幫我填啦。咁佢 oxidation number 幾多啊？成日話個正負行先喎，咁所以就0變正2，隔離就係正2變0。好，電梯軸畫翻條電梯軸出嚟先，一邊向上升，一邊咧就向下降。好，得啦，翻嚟啦。請你幫我寫邊個係 oxidation， 邊個係 reduction 咧 ？Marco 答邊個 oxidation 啊？左定右啊？Fe 冇錯 ，Fe 咧佢陣間就會進行咗一個 oxidation。點解？因為佢向上升啊嘛 ，oxidation 啊嘛，向上升嘛，佢個音向上升，同埋 oxidation 咯。隔離向下降嘛，所以個音係向下降，所以咪 reduction 咯。好，即刻幫我填埋中間嗰兩格。Natalie 你填 oxidation 嗰個就係俾人 oxidize， 所以佢可以 reduce 人哋，所以佢就叫 reducing agent。相反 ，Marco 做 reduction 嗰邊就係俾人咩啊 ？reduce， 所以佢可以咩人哋啊 ？oxidize 人哋啦，所以叫 oxidizing agent， 得唔得？好，記到一樣嘢喎，因為今日填咗第2次啦，開始熟翻少少啦，加多樣嘢俾你記。嗱，又形象化下，形象化佢。好，有個人叫 Peter。呢個男同學㗎 letter 要幻想下，佢尿兜度屙尿，係咪好似個 R 啊？係嘛 ？Peter 屙尿啦，屙薯薯啦。所以啦，逢親 reducing agent 啊，講緊 reducing agent 嗰個人啊，佢就會甩啲嘢出嚟嘅。佢就係 lose 咩啊 ？lose 咩啊？可唔可以幫我答啊 ？lose 咩啊 ？electron 啊，冇錯。幾驚你答我 lose urine 啊 ？OK，咁隔離咯喎，咁咧 O 啊又得啊，或者你當擘大個口啦嚇，有個人擘大隻口喎，咁啊 Peter 甩啲嘢出嚟，甩咗啲電子啦，咁佢就點啊？佢就想食咗佢啲電子啦，咁所以
畫低呢個動作啦。所以 oxidizing agent 咧就係 gain electron。記住佢啊 ，reducing agent 就係甩電子嘅 ，oxidizing agent 就係食電子。咁我用個形象圖案幫你記咯喎。OK，最起碼大個口得個窿就係收啲電子翻嚟。咁 reducing agent 咪就係甩電子咯。咁即係有人甩，有人收，呢個就係咩 reaction 啊 ？redox 啦，冇錯啦。得未？好，如果得嘅話咧，我哋試下去第3個 example 啦。好，鋅 oxide 加 carbon， 請你幫我完成呢一個 reaction 啦。阿 Sir 學咗㗎？係啊，學咗㗎。學 metal 嗰課咧 ，metal ore reduction 啊 ，metal ore reduction 嘅 method 啊，記唔記得有3個還原方法㗎？有人記得啊？1、2、3，我哋由容易去難啦。最容易嘅還原方法係咩方法 ？chemical 嘅方法。還原方法，你記得幾多噏出嚟啦？我唔使順次序啊。嗰啲 metal ore 礦石還原翻個金屬出嚟，還原啊嘛，係咪啊？金屬礦石還原翻個咩出嚟啊？咪還原翻個金屬出嚟咯。第一個方法快啲，冇扮嘢啊！聽唔到？就係 extract 啦，但係有咩方法 extract 咧？直接 extract 就係嗰啲方法，但我要噏個方法揾出嚟。快啲 Marco，Natalie， 一個都噏唔到啊！啱啦，聽到一個最難嗰個方法，亦都最嘥錢嘅就係 electrolysis 電解電佢。頭兩個咧 heating 直接燒佢啫 ，heating alone。第二個咧加少少嘢啦 ，heating with carbon 有冇印象啊 ？heating alone，heating with carbon electrolysis。咁而家佢咪用緊邊個方法？用緊第二個方法，就呢個就係礦石啦。咁陣間話攞個咩出嚟啊？頭先話攞個咩出嚟啊？攞 metal，咁而家佢會攞到個咩 metal 出嚟啊？鋅咯，咁咪加咗呢個咯。再加咩好啊？仲有啲咩未出啊 ？CO2 啦，冇錯。咁個 O 就會黐咗落個 C 度，就變咗 CO2。balance 佢我未 balance 過。電包喂，呢個 O 嘛？呢個乘2啊，乘2啊，聽唔到？兩個聲，冇錯。得啦，好得嘅話咧，咁我哋試下填下呢個位置先。嗱，填下上面先，鋅 oxide，咁嗰邊咧就會變翻做個鋅啦。咁但係 carbon 咧就會變咗做 CO2 啦。OK，咁呢個charge of species 唔填啦，我哋唔填呢個 charge of species 啦。我哋反而咧直接開波咧就係填呢個 oxidation number。嗱，oxidation number 咧我哋陣間下個部分咧就會教你認真教你咩叫 oxidation number。咁但係而家同你講少少前言先。嗱，oxidation number 咧係一個科學家想像出嚟嘅數字，想像出嚟，我哋叫做一啲叫咩啊 ？imaginary number，imaginary number 係科學家憑空想像㗎。OK，咁點樣憑空想像咧？就係咩咧？你記住呢句説話喎，當㗎咋，當所有嘢都係咩咧？當所有嘢都係 ionic compound。嗱，咩叫當所有嘢都係 ionic compound 咧？即係本身佢唔一定係 ionic compound 嘅，但係我哋當咗佢係 ionic compound 咁睇。譬如舉個例子啊，邊啲唔使當咧？攞張紙先嚇。上堂咧就最好嗱，最好就有本 notebook。咁但係如果你冇 notebook 咧，我每堂都會俾啲草稿紙你自己寫低佢啦。咁頭先咧，我哋咪話 sodium chloride 係一個 ionic compound 啦，我哋唔使當啦，呢個係佢真係 ionic compound 嚟噶嘛。佢入邊個 charge 係咩啊？呢個係咪就係正一啦 ？sodium 即係一個正啊嘛，咁所以 oxidation number 咪正一咯。chlorine 咧，chloride 咧，佢本身係一個負噶嘛，咁所以佢就係負一咯。咁呢個就叫做 oxidation number。OK，咁但係你睇下呢個例子喎 ，CO2 咯。有冇人知道佢係咩 structure 啊？嗱，佢係 covalent compound 啦。咁但係佢係咩 structure 啊？頭先你講咗啊，逢親係 covalent bond 嘅話，佢只可以得兩個選擇。佢係咩 structure 啊？冇錯，佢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簡單分子結構。咁但係咧，我哋唔可以當佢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如果數 oxidation number，我哋要當佢係咩啊？ionic compound 頭先講咗啊嘛。
當所有嘢都係 on the compound。咁呢個當係 on the compound 咧，分開佢啦，當咋，當呢邊係負離子，當呢邊係正離子。好，oxide 通常咧幾多負㗎？oxide 通常幾多負啊？譬如我問你啊，Na 同 O 咁樣黐埋一齊，咁嗰個chemical formula 點樣寫嘅？NaO 定係 NaO2定係 Na2O 定係 NaO3定點樣㗎？點寫㗎？N 同 O 黐埋一齊啊，Marco，NaO 係咪？唔啱，再估。Natalie 咧啊，我哋有 MgO 啦，NaO 錯。好睇下呢個先，Mg 幾多正啊？Mg 幾多正啊？頭先有答過㗎，冇錯，Mg 係二正嚟㗎嘛。咁如果成嚿嘢咁黐埋一齊咁嘅比較，咁即係 Mg 係二正，O 就係幾多負啊？二負咯，咁所以黐埋先可以冇咗啫嘛。好，咁先可以分翻嚟呢度啊。Na 幾多正啊？Na 幾多正啊？Na 幾多正喎？Na 我聽唔到啫，一個正，O 幾多負啊？啊，二負，咁你成日交叉個位置落去，咁所以點寫啊？冇錯就係 Na2O 啦。所以而家答翻啦，通常 O oxide iron 幾多負啊？二負啦，O 係二負啊。通常大部分情況99.999%O 都係二負，咁所以翻返喺呢度睇咯。CO2 先鋒話呢個 structure，但係而家當佢係咩 structure 睇話？當佢係 ionic 嘅 structure 去睇。好 ，Marco 答我一次，O 幾多負啊？O 係二負，而家有幾多個 O 啊？兩個，所以呢邊有幾多負啊？係啦，所以呢度又係負四我嘅叫做。咁成嚿嘢要係零嘅喎，成嚿嘢係冇 charge 嘅喎，molecule 唔會有 charge 噶嘛。嗱，幻想下啦，今日你個 friend 借咗人4蚊，你要幫佢還幾多錢？大耳窿先話，誒冇拖冇欠啦，冇錯就要還翻4蚊，所以就還正四啦，明白？所以就一邊係負四，一邊就係正四。咁所以人哋問你啦，如果 CO2 啊嚇，O 嘅 oxidation number 幾多咧？O 你就答人哋係負二，C 咧你就答人哋係正四啦，得唔得先？阿 Marco 呢度學過㗎啦，呢度熟㗎啦，係咪？熟啲啦，係咪？陣間就睇下你係咪真係識㗎啦，因為陣間有好多要你填嘅。好，翻嚟呢度睇到，我想問啦，咁而家可唔可以答我 oxidation number 升咁先算啊嚇？升呢一個 compound 升 oxide 入邊，佢個 charge 係幾多啊？我就而家間住升咋，就係同我睇升咋。佢個 charge 係幾多？頭先 O 係幾多？O 係二負二啊，唔該政府行先啊。負二咁升啦，冇錯，所以升就要正二，所以佢由正二開波去幾多啊？升有冇差取數？冇，所以佢就係零嚟嘅。我幫我學第一個 rule 先，逢親佢係 element，佢嘅 oxidation number 都要係零嘅。OK，逢親佢係 element，佢嘅 oxidation number 都係零。咁所以而家解釋咗啦，點解呢個升係零咧？因為佢係 element。但係呢個咧就唔係零啦，因為佢係 compound。我哋拆開佢嚟睇嘅，一邊係負二，一邊就係正二，所以佢由正二變零，得唔得？好，我哋喺隔離個電車軌度又畫低佢由正二變零咯噃。好，咁可唔可以 Marco 話俾我知佢 C 係幾多？一開始零，點解係零嘅？可唔可以解釋啊？因為佢係差唔多，不過唔可以用 atom 呢個字，因為佢係 element 啊，冇錯。咁啊，Natalie 啊，由零變咗做幾多 carbon 啊？講緊冇錯，由零變成四啊。咁咧隔離又畫低佢個電車軸，得未？好得嘅話，你自己試下播填翻中間嗰三格，同埋話翻俾我知，加多行俾你啊。Electron 邊個係甩電子，邊個係收電子？
好 ，Michael 講升嗰邊啦，正二變零咩場 reduction。咁請問佢係俾人哋 reduce 啦？請問佢係咩 agent？聽唔到 oxidizing agent。請問佢係收電子定放電子？收電子冇錯啦。好 ，Natalie，咁你呢個唔使啦，總之你將佢所有嘅相反就得啦，我唔問你啦。所以佢係 oxidation，佢係 reducing agent，佢係 oxidize，同埋佢係 lose electrons。OK，好，學多樣嘢啦喎，因為呢個最後一個 example 啦，又學多樣嘢啦。幻想下，如果有個人啊嚇，如果有一個人成日都專吸埋啲負能量嘅，經而咧仲即係收啲負能量嘅嘢啦，係咪啊？收好多負能量嘅嘢，你覺得哇！你阿媽又鬧你，你阿爸又鬧你，你老師又鬧你，你女朋友又鬧你，連街邊隻狗都鬧你啊！咁啊，係咪好多世界俾好多負能量你啊？你嘅心情指數會上升定下降？下降啦，咁所以咧，原來收電子嗰啲人咧，佢個 oxidation number 就會下降。相反，如果甩電子咧，哇！呢個係好好嘅例子啊！你幻想下今日唔係今日，你幻想你3日冇屙過屎，屙唔到啊！3日屙唔到屎，突然之間有一日同你講，上帝話你入廁所啦，你可以排晒你所有毒素出嚟啦。哇！好啊，3日都屙唔到屎，突然之間一坐低個廁所板，哇！心情你哋心情會點啊？好舒暢，冇錯啦，就係心情舒暢，所以心情指數上升。所以原來咧收電子嗰個逢親經驗咧，從嗰個咧就係 oxidation number 下降。逢親甩電子個甩開晒啲負能量嘅嘢，咁你個心情指數就會上升啦。又可以咁樣記，所以咧唔一定順住咁樣做，你中意跳嚟跳去咁做都得，得唔得？好，為咗確保你今日係明我講乜咧，請你用樓下呢度有個表嘅，我哋一齊填咗佢，幫我寫低。唔記得咗佢係 reduction 定 oxidation 嚟，等一陣啊。係，但係 oxidation。好，快啲幫我寫低先。oxidation。好，逢親 oxidation。好，幫我落下一個啦。佢嘅 oxidation number 係點㗎？Marco 答，佢 oxidation number 係要上升。之後就答我點解心情指數上升啊？因為佢乜嘢咗電子啊 ？lose 咗電子。咁而家佢係做 oxidation 喎，所以佢係俾人哋 oxidize。當你俾人哋氧化咗嘅時候，呢個世界好公平嘅，你就可以乜嘢人哋啊 ？reduce 人哋，所以佢係咩 agent 啊 ？reducing agent。咁 reducing agent 唔係又係可以，所以就係甩電子咯，記唔記得啊 ？reducing agent 咪就甩電子啊 ？Peter 入廁所屙尿，所以就甩咗電子咯。咁所以原來今日呢一個部分，我就係要你學識咗呢一個 terms 呢啲嘅 language， 明唔明白？你 chemical cell 成日都講呢個嘛？請你話俾我知入邊邊條 electron 係 undergo reduction 係嘛？究竟呢個 chemical cell 入面邊個係 oxidizing agent？啲同學仔就會好亂啦，因為佢呢一課嘅時候冇學晒呢啲嘅 terms。OK， 之後幫我揭去碌屎嘅第6頁，我係跳住先少少先嚇。得未？好嗱，呢兩個框框唔好填住，因為呢兩個表呢兩個框框唔好呢度講啦，因為呢個係 chemical cell 嘅時候先講嘅。好嚟 reduction， 即刻同我填啦。oxidation number 係 decrease 啦，咁佢心情下降喎，因為佢咩電子啊？收咗好多電子。好，呢咩 electron 咧 left hand side right hand side 我都唔講住啊嚇。好，咁佢收電子嗰個係咩 agent 啊？收用咩收啊？擘大個口得個窿嘅，所以佢就係 oxidizing agent。所以佢可以 oxidize 人哋，自己俾人 reduce。你要全部知道晒呢啲嘅 language，你學到咧，咁你今堂嘅學習目標咧就叫做做到啦。好，之後嗱，快少少啊，扯爆你哋啊，因為你橫掂都係翻屋企睇片㗎啦。不如我哋上堂講下先。咁今日咧就會正式講下 oxidation number 啲 rules 嘅，點樣去睇過一隻 compound 或者嗰隻 species 嘅一啲 oxidation number 咧？嗱，講一次啦 ，oxidation number 係科學家幻想出嚟嘅。當佢一個 compound，永遠當佢咩咁睇啊？硬你 compound 咁睇，斬開佢中間。咁但係第一個 rule 咧，頭先學咗啦，逢親係 element 嘅，佢 oxidation number 都係0，所以第一個幾多？0，因為佢係 element。第二個咧 ，Marco 0啦，因為佢都係 element 嚟嘅。第三個咧就唔係0啦，因為佢係 sodium ion 嚟嘅，佢唔係 element 啦。咁但係佢就話第二個點咯喎，個 oxidation number of 個 element 咧係一個 simple ion 簡單離子，咁佢呢個就簡單離子啦。
咩叫做唔係簡單離子咧？呢啲就唔係簡單嘅離子啦，係咪？我哋呢啲叫 polyatomic ion， 多過一粒原子組成嘅離子。呢個得一粒原子組成嘅離子就叫做 simple ion。佢話啦，個 oxidation number of 啲 simple ion 咧，其實就係等於佢眼 charge。不過政府好調轉啦，唔該。所以 literally sodium ion 係 oxidation number 㗎，正嚟嘅喎，正嘅啦。咁阿 Marco 第二個咧，正二。好，咁第三個咧就唔係咁簡單啦。好，睇下先。佢就話啦 ，oxidation number of oxygen in 大部分嘅 compound， 頭先係咪講咗啊？大部分嘅 compound 入面 oxygen 個 charge 都係幾大？負二啦，因為頭先我哋幫我寫得，因為 oxide 係二負啊嘛。大部分咋，幫我圈住啊，即係99.99999都係負二啊。有0點少少1%咧，佢唔一定係負二。咁我哋陣間講。好 ，hydrogen 大部分嘅情況底下，我想問大家有冇學 acid 呢課啊 ？acid 酸 acid， 知唔知 acid 嘅最重要嘅主角係邊個？邊隻 ion？hydrogen ion 啊，平時都係見到 hydrogen ion 絕症噶嘛，所以佢嘅逢親 hydrogen 嘅 oxidation number 都係幾多？正一，冇錯啦，所以佢係正一嚟，咁你又幫我記住啦，因為 H 係正嘅，大部分咋，99.999咋，有時有例外㗎。之後啦，所以你而家可以幫我唔好講呢個住先。個 oxidation number of 所有 atoms in any compound 加埋晒，好似呢個咁樣，所有嘅 atoms 嘅 oxidation number 加埋晒咧，都係要等於0嘅，因為佢最後冇任何 charge，得唔得？如果得嘅話咧，我哋試下由呢個開波啊，一齊攞張紙出嚟，我哋放大佢寫 Fe2O3。好，我問一問阿 Marco 先 ，Marco 你答我 Fe 個 oxidation number 幾多？你話你學咗啦嘛？記得3秒、2秒，得，唔係純粹睇下你幾多啫。如果你唔得，我哋慢慢講咯。好嚟咯，呢隻嘢本身咩 compound？我哋 compound，我哋又斬開佢咯。好，睇右手邊先 ，O 係幾多啊？頭先話一粒係負二，而家有3粒，所以呢度就係負6。但係成個 charge 收數佬話：喂，冇爭我錢咯，梗係啦，因為你個 friend 幫你還咗幾多錢啊？隔離爭人6蚊，你個 friend 幫你還咗6蚊。不過你有幾多個 friend 啊？你有2個 friend，所以唔該你除2啊，所以每個 friend 幫你還咗3蚊，明唔明白？所以呢一粒嘢叫做咩啊？即係呢個 Fe 係本身係3個正嚟嘅，即係 Fe3啫。所以呢個 compound 咧，我哋叫做 iron free oxide。好多同學仔都會叫咗佢做 iron 2 oxide 唔啱，佢係 iron 3 oxide。明白？咁所以你點答咧？嗱嚟咯，如果人哋問你 Fe2O3個 oxidation number，你要咁答嘅 ，O 就係負2 ，Fe 就係正3。明唔明我講乜嘢？如果明嘅話咧，嗱我俾1條、2條、3條、4條你做先。嗱，不過呢條我哋一齊做多次。N2O 第一步做啲乜嘢？Mark 我哋逐步嚟。第一步拆開佢，好，拆咗啦。好 ，Letter 嚟講，第二步做乜嘢？oxygen 係幾多啊？負2，咁所以隔離嗰個就要係正2，但係有幾多朋友啊？2個，所以除2，每個就係冇錯啦。所以你就要答人哋啦。嗱，間嗰個先答咗喎，呢個就係正1。好好啊，大家就答到快。好，所以而家幫我做埋剩翻個3個 tick 先。其他唔好做住啊，就係做剩翻個3個 tick 先。做晒就同我講，我要俾你自己試下先，咁你就會陣間識數噶啦。或者我上嗰段唔識做，咁你咪做咗其他識做嗰啲先咯。做完未？做未？好 ，Letter 做未？唔緊要，俾多1分鐘你。咁如果阿 Marco 做完咧，你幫我試下睇下，剩翻嗰個 rules 可唔可以填到個答案落去咯噃？
好，做完啦，我哋試下睇下先，我對咗答案先。S，Natalie 數幾多啊？正差係咪？係你數幾多啊？Marco？S 啫，即係正差吓？好，咁我哋試下一齊睇下第一條先咯喎。哇，即係即刻有咩 S2S 啊，sorry H2SeO7。我想問嗱，我哋試下唔好睇呢個住先啦，我哋試下睇 H2SO4 先啦。Sulfuric acid 啊嘛，呢隻。咁呢一隻咧，如果我要簡單啲去睇啫，我就抽呢一個 ion 出嚟。點抽啊？即係我抽咗出呢個 ion 出嚟叫做咩啊？SO4 幾多負啊？二負。點解二負啊？因為佢 H2SO4 個二咧走翻上去，咁所以變咗做 SO4 二，明唔明白？同一個道理，如果就係抽呢邊嘅 N ion 出嚟咧，所以佢就係變咗做 S2O7 二，得唔得先？咁而家嚟嘅話，我哋由呢度開波咯喎，我哋試下又間開佢啦。好 O 係幾多？負二，而家有7粒，所以負2乘7，負14。但係嚟咯喎，今次收數佬個帳單簿咧唔係話零喎，你仲爭我幾錢啊？你仲爭我2蚊喎。你個 friend 借咗我14蚊，但係而家你仲爭我2蚊，因為 S2幫你還咗幾錢啊？聽多次喎，本身你個 friend 借咗我14蚊，即係你負14啦。但係而家本收數簿咧話唔係啊，你仲爭我2蚊咋？但我借你14蚊嘅喎，點解你仲就係爭我2蚊啊？因為你個 friend 幫你還咗十幾啊？哇，好難呢條數學，大家升中午㗎啦，好難啊呢條真係。幾多啊 Marco？ 哇，即係仲要諗啊？幾多？喂，唔好嚇我，攞部計12啊！喂，諗咁耐，你唔好嚇我，你唔係你攞呢部計數機擺做例咁賣，我真係驚啊你，係咪？喂，呢條數學題的2加3幾多？8乘7幾多？700咧？嗯，好，咁所以呢個我答多次係正12啊，但係而家有2個 friend 喎，所以每個 friend 就係話60000正6啊，所以你要答正6啊，所以頭先正差唔知點數啦，唔好理啦。咁如果得嘅，我哋睇埋下一條路。咁啊，Marco C 呢個幾多數咯？負2係咪？好似啱喎，C2H4 係嘛？分開先 H 每個係咩啊？正一啦，阿 Sir 你話正一乘4咁，即係呢邊係正4啦。咁但係成本簿係0喎，咁即係呢邊係負4啦。負4除翻2咪就係負2咯。呢個得唔得？C 就係負2。OK，好，咁之後 NH3，不過同學仔考下你先，NH3 同埋 NH4 正點叫啊？呢個點叫啊？係啦，ammonia。咁隔離嗰個咧？係啦，隔離嗰隻 ammonium ion，呢個 ammonium molecule。學 base 嗰科學噶嘛？好，咁我哋嚟又數啦。ammonia 個 N 一條數幾多？冇錯，就負3啦。好啊，咁即係大家都識數啊。咁如果得嘅話咧，請你大家幫我做到去呢度，做到尾二嗰兩條，停一停。快啲幫我做啦。嗱，我 mark 好啲負號啊，啲 charge 啊，驚大家睇唔到啊。好，自己幫我填晒1、2、3、4、5、6、7個 example，幫我做晒佢。攞張紙，好似有咩畫個十字架，分開佢先。但係阿 Sir 唔係啦，我熟咗啦，就唔使畫十字架嘅。不過第一堂學咧，我都係建議你畫翻個十字架。咁講到呢度咧，啱啱好就係我哋第一堂條片講嘅嘢啦。咁所以你翻屋企咧，可以唔使問同事攞第一堂嘅片，你可以問翻佢就咁攞上一堂嘅片就得啦。因為上一堂咧就講晒第4、第5頁啦。幫你填埋先，係咪？再同你講。嗱，一路講一路聽下。哇！你兩個即係唔好話，唔係話一定要嚟呢度補習嘅，但係平時上學發生咩事啊？好似好大鑊喎，冇理由上成年先追嘅喎。上到第一個學期唔對路，即刻追啦，係嘛？好忙，忙住拍拖係咪啊？要 Marco、Natalie 係咪啊？忙有咩忙啊？方科而家上考完試先嚟補習，搞笑。
係啊，都係嗰句做晒就同我講啦。咁你幫我填埋呢個字啦，第六條個字啊。個 oxidation number of all atoms in the polyatomic ion is added up to the charge of the ion 啊。即係頭先嗰啲啊，有個義負喺度，最後咧就要等於個 charge 嘅。咁就六條 rules 係教你點樣數呢啲 oxidation number。係啦，慢慢數住先啊，我印下個碌屎先啊，印下一班嘅碌屎。做晒未啊，圖？做晒係嘛？好，你等一陣先啊。17張，哇！17條唔好啊，印住頭1、2、3先。一齊做未？好，得嘅話，我哋試下。你等我印埋呢個先啊。頭3。好，你嗱，我哋試下對下剩翻嘅部分先嗱。咁我哋試下快數啊，好嘛？即係數錯咗，我哋先開嚟一齊睇啦。如果咪數得啱，我就唔畫啦。Marco 個 C 係幾多？正四係咪咧？佢哋係咪正四啊？係啦，好咧，佢哋下個咧，負佢一個正嘅喎，我哋又畫出嚟喎咁，係嘛？NH4 正畫，右手邊幾多 charge 啊？右手邊係 H 喎，H 一粒係幾多啊？H 一粒係正一，咁所以呢邊係正四，咁隔離咧，你有今次有4蚊，但係你話最後就剩翻1蚊啫喎，因為你個 friend 用咗幾多錢啊？你本身有4蚊喺袋嘅喎，但係而家我剩翻1蚊喺袋嘅喎，冇錯，負3啊。好，之後咧，呢個幾大 mm？係咪正測？做唔做到正測？做唔到，做唔到，我哋一齊又嚟咯喎。係咪因為個 charge 嘅問題，可能你 kick 咗係 MnO4 負喎？MnO4 叫咩名啊？叫 permanganate，permanganate ion 紫色嘅。好 ，Natalie 幫我數，快啲走。O 係有4個負8，你爭人8蚊，但係而家話淨係爭人1蚊啫，明唔明白？係咪因為冇睇唔到個 charge 啊？係啦，所以就定咗。哇，咁你條例都錯喎，唔緊要，你而家幫我改。Natalie 答下一個 SO4 二負嚟啦，正六。好，Marco 呢隻叫 Crewmate 咩色啊？黃色冇錯，但係 Crewmate 咧，隔離個 friend 咧，橙色啊冇錯。好 Crewmate 嘅 Chromium 幾多 ？Marco 正六，有二負嘛？咁大 Crewmate 啦，交俾你啦，Natalie，你可能要改啦，慢慢數，改咗佢幾多啊？
慢慢嚟，我俾時間你 Marco 呢個 NO3 負係幾多先？正5啦。好啦，就等你啊，慢慢啊，一定要自己數到啊。冇錯，就正6啊。好之後啦，我唔講呢兩條住，係啦，唔講呢兩條住，呢兩條自己睇邊啊？唔好啦，咁我講埋佢先，我可以講埋佢先。好嚟啦，呢兩條咧就叫做咩咧？幫我寫低，叫做 exceptional case，叫做特別的例子 exceptional case。頭先咪講咗咧，大部分情況 O 係二負，大部分情況 H 係正一，咁嗰小部分情況咧，你記呢兩個例子就夠噶啦。譬如啦，點解係叫做有問題咧？呢兩個例子，我哋試下一齊又攞張紙出嚟，寫住 NaH 呢個例子先。好，有個同學仔就話啦，阿 Sir 我知道啊，NaH 你話噶嘛，H 大部分嘅情況係點啊？正一，所以 Na 就要係負一咯，冇問題。呢個其中一個同學仔講噶。第二個同學仔話，阿 Sir 唔係，頭先個同學仔錯，因為咧 Na ion sodium ion 永遠都係幾多正噶？sodium ion 一正啊嘛，咁所以就係正一。如果 Na 係一個正，隔離 H 就要係負一啦。哇！公説公有理，婆説婆有理。究竟順邊位同學仔咧？原來當兩隻 ion 咁樣黐埋一齊嘅時候咧，而呢兩隻咧都可以係有唔同嘅可能性嘅話咧，我哋就要跟一個叫 priority 落一層啦。邊個係大啲咧？邊個嘅官階大啲咧？原來 sodium 同埋 hydrogen 擺埋一齊咧，我哋要擺咗 sodium 先嘅。所以啦，如果擺 sodium 先嘅話，sodium 本身就係一個正，所以 H 就要係一個負啦。哦，Sir 咁啊，同頭先嗰個 H 係正一咪錯咗咯？嗱，所以我頭先講咗啦，大部分嘅情況底下咋，咁呢個就係 exceptional case，所以幫我寫得啦，呢個係負一。調翻轉頭 H2O2，有冇人知道呢隻叫咩名啊？老師有冇講過啊 ？H2O2 叫咩名？叫做 hydrogen peroxide 啊，雙氧水係消毒嘅。咁呢個 H2O2 咧，我哋又嚟咯。有第一位同學仔講，佢講咩啊？阿 Sir 你話噶嘛 ，O 一粒係幾多？O 一粒喎，負二，而家有兩粒喎，咁所以就負四。咁隔離係負四，另外一邊就要係呢個負四，正四。但有兩個同學仔喎，除翻二，所以每個就係正二。啊，呢個第一個同學仔講㗎。好，第二個同學仔話唔係，阿 Sir 嗰個同學仔錯咗啊。O 係sorry，H 應該數 H 先㗎。H 係幾多啊 ？Marco 正一、正二，所以呢邊係正二，隔離就要係負二，除翻二，每個就係負一啦。啊，咁究竟邊個啱啊？你幫我揾個答案出嚟，邊個要 assign 佢先㗎 ？H 同 O 邊個啊 ？H 要先嘅，咁所以 H 就要正一。如果 H 係正一，隔離就要係負一啦，所以 O 咧就係負一啦。阿 Sir 唔係喎，咁咪同你頭先講嘅 rule 咪錯咗咯，所以我話大部分情況係負二，咁呢個就係個小部分嘅情況啦，得唔得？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是、第一堂你哋要學嘅嘢啦。不過我最後有條 example 嘅，係一條 DSE 嘅題目嚟嘅，咁所以因為比較新啦，所以就冇擺喺個 notes 度。你等我一陣先，我抄翻出嚟俾你睇下。咁你做埋呢條咧，真真正正就完咗我哋第一堂嘅部分啦。嗱，我唔印出嚟都唔咩啦，你自己幫我抄。The oxidation number of PP 揾個空白位置揾張紙抄低呢句説話，同埋就話翻俾我知個 oxidation number of V 係幾多。嗱，唔使數唔使揀㗎啦，你自己識數㗎啦。我嘅文睇唔到啊。The oxidation number of PB in PB 10括弧 CO46 Fe Fe is 正二。What is the oxidation number of V？ 我要問翻你 V 呢隻 ion 個 oxidation number 係幾多？做完呢條之後咧，抄完未？抄完未？抄完未？抄完啦，一齊嚟啦！抄完，做完呢條之後咧，幫我叫去碌屎嘅後面嗰頁，做埋呢條第6條。咁做埋呢兩條咧，我哋今日第一堂
就完成啦。都係做完呢兩條就同我講啊。做完未咧？佢哋唔識做 Marco 咧，做未？未，我俾咗1分鐘你哋啊。好，我哋快啲對下先，好唔好？譬如我哋試下做咗，可唔可以講一次？我費事開翻出嚟。PB 咩啊？嗰個 PB 304，PB 10，304 6 F2 係咪？好，再做呢嚿先。嗱，呢個點做咧？佢話啦，個 oxidation number of PB 係幾多？正二。咁但係而家有10粒喎，咁即係呢度加埋幾多？正20啦。咁咧我哋好似玩剝洋葱咁樣，我頭先話分開佢啊嘛。如果呢邊係正20，但係成嚿嘢要係零喎，咁即係隔離呢抽嘢係幾多？-20。好，咁我哋又嚟咯喎。F2，你知道一個 F 係幾多嘛？Fluoride 一個幾多？譬如 F 通常個 iron 係
幾多負啊？一個負噶嘛。你知道 follow 係一個負嗱，如果你冇呢個印象咁冇幫你唔到，因為呢啲 form 科要識噶啦。follow 一個係負，咁而家有兩個 follow 喎，咁即係呢度攞咗幾多？一個係負，而家有兩個喎，呢個就係負2咯。咁但係加埋要負20喎，你呢邊俾咗負2，咁即係呢邊 feel follow 係幾多？成嚿負20，負18，但係有6個人即係負18喎，咁即係每個 feel 科係幾多啊？負3，咁樣拆你就會拆到 V 係幾多？明唔明白？可以玩拆洋葱咁，逐個逐個同我拆落。拆完之後 ，Marco V 係幾多？正5啦，冇錯。諗唔諗到？我 OK。好，如果得嘅話咧，咁我哋試下做埋呢條咯喎。咁問你 oxidation number of copper 喺呢個 CuNH3 4Cl2係幾多？我想問 NH3 頭先我問過阿 Natalie 㗎，我話 NH3 佢話係 ammonia，咁我就話寫咗啦。ammonia 係一個咩啊 ？molecule 大唔大 charge 㗎？唔大，所以成個係零啊嘛。咁所以成個就零咗啦，冇咗㗎啦。咁即係其實你係要做咩啊？你就係做 CuCl2咯。咁 Cl 一佢幾多啊？負1，咁即係呢度係負2啦。咁所以 Cu 就要係正2啦。B 咯，得唔得？好得嘅話咧，嗱，我俾多1分鐘我啦，去講下你哋之後翻屋企要做啲乜啦。如果我哋下個禮拜再有行見面嘅話咧，你要幫我做一個功課，就係咩咧？因為我哋已經講咗第2堂噶啦，第4、第5頁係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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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要嘅。如果你嗰啲 chemical cell electrolysis 唔想讀到一撇屎咧，你呢兩頁我稱之為左右兩頁，我就會話噶，記唔記得啊？嗰陣時教你左右兩頁咧，永遠左右兩頁就係呢兩頁，因為一邊係左頁，一邊係右頁。咁我哋會叫呢啲叫咩咧 ？half RNA equation 或者叫 RNA half equation，記唔記得啊 ？half equation 點解叫 half 咧？因為左一個 half，右一個 half，兩邊加埋就係一條 full 嘅 equation。所以你要將兩頁同我翻屋企温熟佢。咁我喺個片入邊咧講得好清楚㗎啦。邊啲你要背，邊啲唔使背，你係要知嘅，同埋你要用1個禮拜時間同我翻去背。係啊，阿 Sir，淨係得你先要我哋背嘅就唔係㗎，個個老師都會叫你背㗎啦。你喺邊間補習社度補習都係要背㗎啦。咁但係背啲咩咧？我會喺個片度詳細講咗點樣背，同埋究竟條 equation 點樣巴出嚟。OK，咁你記住一定要睇片啦。咁我哋上堂咧，我冇記錯咧，我哋係做埋呢條㗎啦。係啦，咁上堂就用得比較多時間，因為我哋要教你點樣巴呢條 equation，係非常之緊要㗎。呢兩頁我講一次啊。所以唔該你翻屋企睇片，係啦，你識得揾同事㗎啦，你有 WhatsApp 嘅電話聯絡方法㗎啦，咁就係啦，冇問題啦。咁你下堂咧會默書添嘅，會默書啊，所以你一定要温熟啊。你話唔係啊方科仲玩啲咁低 B 嘅嘢默書係冇錯，對於你啲咁低 B 嘅同學仔係要默書嘅。我唔默書，你哋係唔會温書嘅，明白？我想當年我讀方科嘅時候咧，阿 Sir 教完咧，我用咗4日時間。我就背晒啦。點背咧？早午晚真係早午晚啦。朝頭早起身食完早餐背一次，lunch 翻課室背一次，夜晚瞓覺前背一次。咁啊，一日背3次啦，連續背4日，total 幾多次啊？背咗12次啫，背12次就好熟啦。你信我冇點你嘅，好冇？咁你翻屋企同我睇片背啦。你今晚就好翻屋企攞條片嚟睇啦，知唔知啊？即刻問啦，因為同事唔係即刻問即刻俾你，然後你就問佢攞翻上個禮拜嘅片就得㗎啦。好冇？咁啊，講完上個禮拜，即係睇完上個禮拜片咧，咁你下堂翻嚟咧，默完書之後咧，就會開始做後邊嘅 exercise 啦。其實仲有2頁未講嘅啫，講完嗰2頁做完 exercise 就完啦，即係第一份錄事完啦。咁之後就會開一個叫 chemical cell，好冇？冇問題，咁就係咁先，咁就辛苦大家啦。係啦，今日先可以上到個半鐘嘅咋，平時真係唔會上咁耐嘅。OK，加油，加油讀 chem 係非常之簡單嘅。真係好簡單，唔係呃你。有冇讀其他理科啊？大學 physics 兩個都有讀啊？你咧？大學咪仲多嘢幾？可能讀得好讀得好似點講咧？好似好少呢啲咁多騎呢嘢嘅，但係答問題好難答，好難攞到分嘅。同你講，呢個算好㗎啦。
下堂再見，拜拜。你嗰個咩鄉議嗰個有個師姐咧，你2屆以上咧入咗中大讀醫科喎，門口有貼佢出嚟，係我學生嚟嘅，嗰時好勤力㗎佢，係啊，好勁㗎佢。媽咪就係見到呢個咩？就睇到啦，係啊，2年前咋，人哋讀緊 Year 2啦，而家幾開心。Macy 又唔記得佢叫，即係你媽。